直到係咩咧？直到即係個撞鬼，其實開頭唔係天主教啲神搞噶嘛，係因為本身可能條命有大劫啦，搬咗間衰屋啦，然之後就所有嘢好差好差好裝，又撞邪又撞鬼啊，乜都嚟啦，所有好差嘅嘢都一次過嚟晒啦。咁嗰陣都唔係唔信佢嘅，只不過係覺得佢唔得啫，係啦，唔得咁我咪揾啲得嘅嘢去搞咯。咁係直至到啲嘢好翻晒、順翻晒，冇撞邪冇撞鬼嘅時候咧，開始咧。有啲天主教嘅神搞點樣？你點覺得佢哋搞？佢會不停咁擾亂你嘅思維，覺得哇反來啊！係啦，你做乜嘢咁樣啊？你明明係天主教徒，你咩做搞呢啲嘢嘅？你個心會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啊，去譴責你啊。OK。然之後就開始瞓唔到覺啦。嗰個內心嘅掙扎令到你瞓唔到覺啦。然之後就有啲幻象啦，係關於天主教嗰啲神啊、天使啊，有啲幻象啦。咁有冇係 Michael 啊、Jason 嗰啲大天使？我唔係好認得佢哋嗰啲樣嘅，因為全部都係鬼佬咁樣，有對翼咁樣，都有啲嘅。咁啊後尾有冇着現代褲啊？啲鬼佬冇喎，即係又係白袍嗰啲咯。佢哋冇衫着㗎，佢哋全部都一式一樣白袍嘅咋。係。咁啊後尾咧就。揾翻幫我處理嗰個師傅咧，就同我講：喂，唔係喎，你以前天主教啲神搞你喎。哦，即係你揾到一個師傅係幫你解決咗之前揾啲師傅解決唔到嗰間屋嘅嘢㗎啦。係啦。但係咧，跟住就開始嚟另外一啲嘢啦。係啦，就係見到呢啲鬼佬嘢啦。應該咁講，應該係當時揾咗好多師傅都唔得啦。咁啊後尾遇翻一個師傅係得嘅，咁啊解決晒啲問題啦，咁啊啲嘢開始順翻啦，個人就精神翻啦，生意又好翻啦，又多個錢賺下袋啦，咁後尾又突然間 job 喎，又突然間 job 嘅時候我就喂師傅最近唔係好掂當喎，唔知做乜嘢喎，係好奇怪，即係我係嗰啲好意志堅定、好清晰嘅人嚟嘅，咁突然間啲思維開始亂嘅時候，我就覺得有啲問題啦。再加上有呢啲咁奇怪嘅內心掙扎，打個譬如我拍拖咁計啦，即係扯開少少啦。我拍拖嗰日，我唔中意嗰個人咧，或者我同嗰個人分手咧，我就好斬釘截鐵，唔係嗰樣嘢噶啦。即係我冇掙扎嘅，我唔會諗翻轉頭話，其實佢嗰陣都對我幾好啊，或者點解我咁樣一齊翻啊？好絕嘅，係啦，冇錯啦，都絕嘅。咁啊。所以當佢出現呢啲思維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好奇怪啦。因為我當時未去到話哇好憎呢個宗教喎，即係未去到呢啲程度嘅。但係當出現呢啲問題，再同嗰個師傅講，然之後咧再處理嘅時候咧，就開始好似帶入翻我哋今日嘅主題啦。鬥法點嘅咧？變身。咁嗰個師傅咧，同我識咗好多年噶啦。原來以前咧，係我啲舊同事嚟嘅。咁啊，開頭唔知佢係師傅嚟嘅。咁啊，後尾再撞翻啦，傾開偈啦，啲朋友穿來穿去咧，唔知點解以前好熟嘅，但係有一段時間因為冇做之後咧，就好疏離啦。咁啊，再咁樣撞翻嘅時候咧，先發現原來你師傅嚟。原來你師傅嚟嘅喎，喂，堅定流開頭到堅定流啊！大家做 sales 吹下水咋嘛？咁啊後尾佢幫我處理咗間屋啦，後尾再搞咧就，喂，唔係喎，你俾以前教會啲神搞喎。係咁佢就開頭咧都係飲下符水啊，清下身啊，咁啊又好啲啊，咁啊一路都係soft 咗嗰件事咁。我自己都諗嘅，咁即係以前咁虔誠啦，咁你離開咗個教會，咁你一定係中意噶啦，啲神都，就唔好話啲神啦，啲教友都唔中意啦。呢個就跟翻上一集嘅topic 咧，就係有脫教啦。係啦，冇錯。咁你一定係唔中意噶嘛？就算啲朋友都唔中意啦，即係佢會覺得我係一個叛徒。你背叛咗我哋共同嘅信仰，令到我哋嘅關係都唔啱噶。人與人即刻即係教友都唔妥噶啦，朋友咯。冇錯。咁啊之後就咁，我梗係唔理佢哋啦。黐線又唔係你俾人搞，我俾人搞喎，而家大佬係咪啊？咁就一路揾嗰個師傅去處理咗。佢當時點樣處理咧？開頭咧，佢揾咗個根源出嚟先嘅，又好似潘師傅咁樣啦。喂，究竟咩搞你？點解要搞你？做咩要搞你？咁啊？
後尾講數啦，講數開頭咧好狗嘅喎，我話狗嘅意思係咩意思咧？開頭傾掂數咗之後，即係大家雕好咗啦。嗱，你總之唔好搞我又唔俾磅你，我又唔將呢啲嘢即係爆你呢啲嘢啦，係啦，即係唔該你高抬貴手，唔好搞我。係啦，我甩㗎啦，雖然我係甩啫，甩教啫。係啦，冇錯啦，唔想揾鐵打啫。唔托翻㗎啦，亦都唔托㗎啦，唔托㗎啦，有咗佢㗎啦，係啦。咁你唔好搞我，我又唔好爆你啲嘢出嚟，係咪？咁啊，大家相安無事啦。應承咗之後咧，過咗2個月咧，反口喎。佢嗰個反口係咩咧？佢係好誇張嘅，誇張到咩咧？我嗰陣有個露台仔啦，咁我有夜瞓嘅，其實不嬲到，即係可能1點鐘，咁啊坐喺個梳化度睇電視啦。咁然之後咧，喺個露台度咧吹雞喎。點樣咧？點樣吹雞咧？有2隻好大隻、好大翼嘅嘢，然之後喺個露台度，佢有嗰啲號角咁樣嘅嘢，即係尖嘅、好大嘅。喺度吹喎響，然之後咧，我間屋咧開始有聲啦，又即係好似之前撞邪嗰啲聲咧，埲牆會彈有 beat 嘅，然之後咧就天花板咧又係嗰啲好大力嘣嗰啲聲，咁我嗱係啊嘛，唔係嚟嘢啊，唔係嚟嘢嘛，之後我即刻打電話 call 救兵啦，又揾翻嗰個師傅啦，係啦，揾翻個師傅之後咧。咁佢就同我講，佢話：喂唔係喎，佢就開你拖喎，搞你喎，因為我有個露台嘅。咁啊喺中間其實搞個過程，我咪話開頭懷疑自己有精神病啊，或者抑鬱症啊、精神分裂啊嗰啲咁嘅衰嘢嘅。因為中間有試過話即係有少少有輕生嘅念頭。係。咁啊，哇！佢會唔會想搞到我跳落去嘅大佬啊？唔知嘅喎，有啲嘢。係啊。即係我個危機感都好強，同埋都幾敏感 sensitive。咁啊，後尾就打俾個師傅啦。個師傅咧就話：得，等我處理。咁啊，開壇啦，搞啦。其實我唔中意搞乜嘢嘅。係啊，唔知啊，睇唔到㗎。係啦，冇錯啦。咁然之後咧，佢搞咗一輪啦。咁露台嗰啲就散晒啦。就即刻散晒啦，咁啊我再事後再翻歐啦，即係都要約個師傅出嚟食下飯啊，請食飯啊，即係幫手啊嘛，始終都。咁佢就話當時咧，即係主教啲時候咧，佢哋真係吹雞，諗住咧去搞你、攻擊你，令到你心智啦，所有嘢咧薄弱脆弱，然之後就即想傷害你嘅身體，就係令到你真係有啲物理嘅損傷或者點啊？係啦，精神底啊咁樣啫。係啦，咁佢當時佢就話咩咧？幫你出咗符啦，咁然之後就有時佢唔係請徒嘅，咁佢就可能譬如好似靈出竅咁樣過去就處理咗咁樣平幾嘢咁樣處理咗咁樣，咁後尾就冇少咗呢啲嘢咯，好少間唔中就再有咁樣一路就係咁樣處理 solve 咗成件事啦。係啦，咁你呢個就最後就俾呢個師傅解決咗啲。係啦，冇錯。咁解決咗啲嘢之後，咁就冇嘢咯，個人即係就信咗中國嘢啊，定係點？就信咗中國嘢都即係覺得哇！首先第一件事就係咩咧？就係原來俾我最大嘅感覺係咩咧？喂，你西方神你又話大愛嘅，你聖經又話神愛世人嘅，你咁樣吹雞嚟搞我喎，好誇張喎！我覺得你真係好似係打機咁樣喎。我開頭咧成日以為，哇因為我以前細個都好中意打機，好中意玩 RPG 嗰啲嘢。喂，點解好似打機咁樣嘅大佬咁樣嘅？我係新手村啫，你即咁樣嚟欺負我一個凡人都有嘅，咁我個恨意好大個 moment。係，喂，我嗰陣咁順利，或者咁幫你，或者即係可能佢覺得唔係啲乜嘢啦，咁啊捐咗咁多錢喺教會度，即係我甩教或者再翻聖堂啊，你就咁樣去對我嘅時候，我就會覺得你嗰啲咩神愛世人真係 bullshit， 即係 bullshit 到不得之了。咁然之後就開始會跟個師傅入廟拜神啦，聽下啲道德經啦，因為佢道家噶嘛，咁啊睇下啲道德經啊，睇下啲符咒幾得意喎，以前唔信噶嘛，完全。喂，食紙喎，咩料啊？有墨水喎，會毒死噶。咁啊，飲符水啊，就開始接觸咗中國嘅宗教，同埋都係覺得
遠水不能救近火，即係始終我哋中國人自己喺中國嘅疆土裏邊拜翻中國神係最快同最靚嘅。一定啦，呢個一定啦，嗰啲係第二個方，即係第二個地方嘅咁嗰啲方言啊、各樣啊、習習嗰度。係，冇錯，所以都係一件好有趣嘅事，同埋就係開始就鑽研啦，因為我覺得喂嗰樣嘢好有趣，我就會好深入鑽研啦。即係可能譬如道家嘅起源啊，道藏有啲咩書啊，原來